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節目。喺正式內容之前，請幫忙點讚、分享同埋建設性嘅留言。你嘅支持係我哋繼續做好節目嘅推動力。同埋最緊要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一有最新嘅節目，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。同時喺影片嘅資訊欄，大家可以直接揾到陳昌堯師傅嘅聯絡方法。有任何唔明白嘅話，都可以請教佢。多謝支持。大家好，我係陳昌堯師傅。好快我哋又講咗2粒星啦，依家嚟到第3粒星啦。咁第3粒星咧就叫做三碧祿存星。咁咧呢粒星咧今年咧佢飛到我哋屋企咩位咧？原來係西位。咁咧呢個西位咧就要注意啦。咁點解啊？嗱，首先我哋了解下咩叫三碧祿存星先啦。嗱，祿存星咧本身咧個五行係屬木嘅。咁呢粒星係代表咗啲咩嘢咧？原來代表係爭執啦、是非啦、壓力啦、口舌啦、煩惱啦、官非啦、訴訟啦呢啲等等問題嘅啊。所以你話佢輕又得，話重又得，睇你點睇。咁佢今年咧落咗落去喺西面，咁西面咧個方位咧本身咧就係屬金嘅啊。咁佢裏面咧係隱藏咗一個咧7尺喺裏面嘅。咁所以咧3同7一合落去咧就會產生另外一種嘢出嚟啦。咁你就要小心注意啦。咁通常產生啲咩嘢會多咧？3同7咧就會咧合埋咧就好容易有病嘅啊。咁再加上咧3、7一疊埋咧就會尤其是咧好容易俾人偷嘢，或者咧惹官非呢啲災害嘅。又再加上咧好容易咧刀傷啊，俾人刀傷。所以唔好睇小佢，睇落去佢屬木，喂屬木喎，咁落到西嗰度佢個威力冇咁大咧，因為西面屬金啊嘛，金咪克木咯。但係記得睇落好似係金克木，佢損傷咗。其實咧佢係交戰緊，金木交戰，所以咧好容易咧有損傷，刀劍嘅損傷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啦。咁喺呢個西位咧要小心就係咩咧？邊一個最重要咧？因為西面係屬雞嘅，所以家中屬雞嗰個咧要特別小心。再加上佢今年係犯太歲，亦都係太歲壓制住，所以特別要小心嚇。咁咧，你哋要明白到嗰個位一定唔好再動土啦，唔好啲垃圾堆埋一堆啦。總之宜靜不宜動啦。好啦，咁你明白咗之後，你哋覺得有咩需要問嘅？呢粒星覺得如果落咗你西位，你屋企嗱，當然啦，如果一定講啊，喺個門口就一定係麻煩噶啦，因為門口入氣口，同埋或者有窗門。總之你記得好星唔怕有窗門，唔好星咧，千祈唔好有窗門有氣口。如果唔係就會帶動呢一粒星個威力嘅嘢出嚟。清楚未？係啦。有冇嘢需要問我？有窗口係咪要成日關窗咧？可以咁講啦，但係你睇你情況啦，我又唔可以咁樣講，係咪？有陣時我就啱嗰個窗需要去對流嘅，咁我唔通唔咩咩？所以師傅唔可以咁樣話，咁只可以揾啲嘢化解嘅，即係起碼減低程度啦，係咪？一定有辦法嘅。師傅上嚟睇睇好啲咧。咁我嘅建議咧，你可以揾你相熟嘅風水師，你認為信得過嘅風水師去你屋企去睇睇，係啦。
咁你就要去睇一睇，咁你就要揾你自己認為相熟、信得過嘅風水師上去實場去睇下，究竟嗰個損耗力有幾大，清楚未？清楚，係啦清楚。咁所以總之你仲唔好動土。咁如果你真係想化解、想減低咧，係應該係點樣咧？放一啲紅色嘅嘢，譬如話你門口可以放地氈啦，咁可以將佢化解咗嘅，係咪？好簡單啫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咁有冇咩需要問到嘅？影響嘅家人係啊，家人啊，首先屬雞嗰個就一定係噶啦，再加上本身有得犯太歲，所以比較容易。等於就係因為西為少女，所以咧最年輕嘅女士就最容易嘅。西為對為少女，係啦，拉女啊，係啦，拉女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再講多有2個月份特別要注意啦。你哋記一記佢啦。講新曆嚇，唔講舊曆，係啦。咁嗰個月份咧就係新曆嘅5月5號到6月5號。因為咧佢係3同7再合併，係啦，咁同3同7合併咧就有盜竊或者官災，咁啊小心嗰啲刀劍傷啦，因為尤其是係馬年要小心啦，跟住仲有一個就係9月嘅7號，同埋10至到10月8號，係啦。咁咧，呢2個3咧重疊啊，重疊2個3啊，咁再加上嗰個月咧又係雞月啊，所以咧屬雞嘅人咧係福蔭啊，要好小心啦，咁師傅就俾呢2個月份你哋要自己緊記啦，好嘛？係啦，咁啊大體三碧星就講到呢度，你哋清楚啦嘛，亦都冇其他問題啦嘛，好啦。咁我哋再落去下一集錄第2粒星，好嘛？好，各位，拜拜。拜拜。